好啦，跟住到 Isomer 3.0啦。咁跟住頭先我哋講過，Isomer 分別有兩大嘅類別啦。分別就係 structural isomer，佢哋係 same molecular formula，但係唔同嘅 linkage of order 啦。跟住啦，我哋頭先講 structure 喎，different linkage of order，咁即係暗示咗有啲咧係 same linkage of order 嘅，就會係stereo isomer 啦。stereo isomer 咧就係 same linkage of order，但係唔同嘅 spatial arrangement，空間上會唔一樣嘅。stereo isomer 分兩種啦，我哋就係 sister isomer。咁 sister isomer 呢個要求就係咧 CC double bond，而左邊係分兩個唔同嘅邊幫住唔同嘅 atom 或者 group of atom 啦，而右邊都係要幫住唔同嘅誒atom 或者 group of atom 嘅。跟住 last but not least 就係 anisomer 其實嗱呢個 optical isomer 呢個係關於光學嘅 isomer。咁呢個係關於光學㗎，咁你可以想像下，如果有個波啊去照鏡嘅話咧，佢嘅影像咧係能夠完全重疊嘅，我哋叫做 superimposable。superimposable，我哋就話如果嗰個 object 咧係唔係 symmetric 嘅，唔平衡嘅，咁我哋就話咧個 image 咧係唔能夠重疊，cannot superimposable。咁而導致到咧，我哋就係話好似我哋嘅左手同右手咁樣，我哋係唔能夠完完全全重疊嘅，即係就算合埋都好咧，上下都係唔一樣嘅。所以咧，佢係可以兩個都係可以分開嘅。即係照鏡嘅時候，隻手嘅影像咧同你嘅手咧係會唔 not super impossible 嘅，佢唔能夠完全重疊嘅。咁簡單嚟講，唔需要咁複雜，係啦。咁記住呢樣嘢就叫 child carbon。child carbon。咁我哋就係話，如果個 carbon 黐住四樣嘢係唔一樣嘅，咁我哋叫 child。譬如話呢個 C，我哋駁住一個 A，一個 B，一個 D，一個 D，因為咧佢哋咧係黐住四樣唔同嘅嘢，咁我哋就叫 child carbon。child carbon。好啦，咁呢度咧我哋就係話，如果佢哋有至少有兩個 atom 啦係一樣嘅話啦，咁我哋咧就話俾你知咧，佢係一個 superimposable，superimposable，即係咧佢哋可以重疊嘅。係喎，但係如果咧佢冇 plane of symmetry 喎，即係佢哋冇對稱軸喎，對稱面喎，咁或者咧個 molecule 咧我哋叫 asymmetry 唔對稱啦。咁我覺得我哋叫 child carbon 啦，好容易辨認㗎咋。你個 C 咧，如果黐住四個嘅唔同 group 嘅 bonding，或者 atom 或者 group of atom，咁樣啦，佢就 child 啦。咁咧跟住咧，我哋咧就教你點樣畫呢件事啦。咁第一件事個 C 擺中間啦。咁我嘅習慣咧就係將啲複雜嘅嘢咧擺喺呢兩條直線上面嘅。咁所以譬如 CH5啦，咁就擺喺兩條直線上面啦。咁 OH 都比較都比較複雜啲嘅，比較相對嚟講比較長啲嘅。咁我就建議咧就擺喺兩條直線上面嘅。咁呢個係 out of paper 嗰個咧，我哋咧就寫係 CH3 啦，跟住 H 啦就 into paper 嘅。咁我建議咧。就係跟翻咧我哋 marking scheme 嗰樣嘢去做。想象下有塊鏡喺度，跟住咧呢個 CH5 啦，咁呢個啦係 OH 啦，跟住咧呢一個咧照畫翻一次，好似塊鏡咁樣，咁你照畫咧，咁就可以噶啦。咁呢兩個咧，我哋咧就係稱之為咧 anisomer。anisomer，佢哋兩個啊就唔能夠完全重疊啦。係啦，anisomer 其實 occur when 兩個 stereo isomer 係啦，佢嘅 Mueller 啦，係啦，係唔能夠 superimposable。咁咧呢一樣嘢咧，個 stereo isomer 咧，我哋稱之為咧 anisomer，或者稱之為 optical isomer，即係唔同嘅名嘅啫，都係佢 relate 住同一樣嘢嘅。好啦，咁跟住你呢個 C 咧，其實你可以照鏡咁樣畫翻咧就得噶啦，問題不大。跟住問你啦，係咪裏面都係 child carbon 喎？咁跟住好明顯地啦，呢、個 C 啦，黐住四個唔同 group 啦，呢個 child carbon 啦，呢個都係啦。同埋呢度咧，等到佢唔寫俾你嘅。咁跟住我嘅建議啦，係你可以啦，畫翻佢出嚟，咁樣啦，你成件事咧就清晰好多啦。咁呢個咧就 child carbon 啦。
係啊，咁跟住都係照翻呢個鏡咁樣咧，叫佢畫翻咧就可以啦，唔難嘅。嗱，all possible of the stereo isomer，咁好明顯地呢度係 double bond 啦，見到咧呢個咧同呢邊咧其實係唔一樣嘅，咁我可以咧做到個 cis trans 嘅，咁其實都係照抄嘅，都問題不大。咁呢個係 cis trans 啦，咁跟住咧，咁呢個照畫都冇特別。咁跟住佢問你係咪阿德利球啊定係 Enzo 馬？咁跟住簡單嚟講就係只要佢 OK OK 呢度有好明顯地，因為呢個唔係 Char 嚟嘅，呢個兩個幫你一樣嘅，咁所以呢個阿德利球係啦。咁跟住就你要睇翻究竟呢個要現場觀眾見到咧，我俾四支筆你咧，去玩咗個手勢咧，咁你就會成件事就會容易好多啦。咁如果喺片度嘅時候咧，就會比較難啲去睇到呢件事。係啦，咁跟住就盡量啦。我哋睇翻呢個先啦。F C L C H V C 二，咁跟住 C 二，係啦。咁跟住咧，你要揈翻過去咧。你要揈翻過去咧，即係呢個只係直接咁 rotate 過去。因為呢個咋係啦，呢個譬如呢個一二三轉完出嚟咧，都係一，都係二，都係三嘅。咁所以呢個都係阿爹你講嘅。係啦，呢個譬如呢個中軸去諗呢件事。係啦，咁跟住擺明居馬就呢個粒度位唔一樣啊。呢個 Anderson 啊，係啦。我見到咁諗喎。順時針轉一二三，順時針轉一二三，見唔見到二三個位置唔一樣，咁所以佢哋唔一樣咯。OK，咁我呢個都可以諗咯。好啦，咁 Anisoma 咧嘅意思咧就係話佢哋嘅 mirror image 啦係唔能夠not superimposable 嘅。留意翻一樣嘢啦，Anisoma 裏邊咧係有相同嘅 chemical bonding 噶，咁所以呢個 chemical property 係一樣噶。咁同埋個 physical property 都非常之類似，超級類似，唯獨是一樣嘢咧係唔同嘅啫，就係、一個rotate the plane of the polarized light。咁係咩意思咧？咁呢個稱之為 optical active 嘅。呢個咧就旋光性啊，我哋叫 optical active 嘅意思，即係話佢能夠 rotate 到旋轉到個 plane of the polarized light。可以想象下啦，呢個咧譬如一個光線唔同光線啦，跟住照射咗一條罅嗰度，咁所以有一個光線喺度射到。咁如果佢真係有個 Anisoma 穿過佢嘅時候咧，佢會由咁樣轉落去咁樣嘅。咁呢個咧就話俾你知咧，全光性啦，rotate the plane of polarized light。咁就理翻一樣嘢啦，就如果係順時針轉嘅，我哋就叫正；逆時針轉嘅，我哋就叫負。係啦，咁跟住 clockwise 嘅話咧係正啦，isoma 啦；anti-clockwise 嘅話咧，佢有相同嘅程度嘅叫負 isoma。咁我哋有個儀器咧就叫polarimeter。好啦，正常來說，咁樣個光裏邊咧係冇方向性嘅。我整個 polarizer，俾個方向佢就向上啦。咁如果佢嗰個嘅 sample 裏邊啦係有個 anisoma 嘅，其中一樣多咗啦，咁啊就要旋光啦。咁嗰樣嘢咧就會係轉咗個唔同嘅方向嘅。而我見到有旋光咧，我哋稱之為佢咧係有 anisoma 啦。咁呢個咧，我哋個 physical 嘅現象咧，physical property 現象咧，我哋叫 optical active，optical active 就係能夠 rotate 我哋 plane of the polarized light 做呢個旋光性啦。好啦，咁留意翻呢度，呢個其實啲公開試考過嘅，咁想同你分享翻啦。咁唔係一定 Char 一定係 carbon 嘅，如果係 N 咧，其實得佢 lone pair。如果係黐住唔同嘅嘢咧，其實咧佢都可以咧係一個 anisoma 嘅。咁呢個咧就比較特別啲。咁俾你咧係參考下。
Child 咧未必係 carbon 嘅，nitrogen 都得嘅，呢個比較特別啲，我覺得係啦。咁你記住 anisoma 就係 child carbon 啦，optical active 啦，rotate 啊，你問我個字理咧，rotate 旋轉啦，the plane 啦，of the polarized light 係啦，咁就係話俾你知 optical active 啦。咁呢課就咁就完咗啦。咁我哋就好快咁睇一次啦。咁呢個有 double bond 喎，你哋聯想到咧一隻是重撐啦。咁但係咧佢咧係呢兩邊一樣嘅，咁所以咧係 identical。咁跟住啦，呢一個 C 咧係黐住一個 O 啦，一個冇嘢啦。咁呢個咧就擺明就是殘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anisoma。咁呢度咧佢嘅主鏈啦係唔同咗嘅。咁其實主要就係 chain 啦，即係 structural。咁照講呢度啦，問你個問題，呢、一個擺明居埋係蝕產㗎啦，係蝕定產啦，記唔記得係咪呢個啊？唔係喎，記住翻呢個重量喎，呢、個咧係35.5啦，呢個係35.5啦，呢個係79.9啦，咁所以咧佢應該係蝕嘅，咁呢個擺明就係會係產啦。咁呢度就佢個呢個係咪呢個想象係咪 child carbon 啊？你呢個 C 咧呢邊同呢邊一樣嘅，咁所以佢哋係 identical 嘅，因為一樣，要係四個唔一樣咧，佢先係一個嘅。咁頭先我講過呢個啦，一二三啦，之後我逆時針先啲，你講一二三啦。咁如果呢個係一，呢個係二，呢個係三，咁呢個咧就會係 anisoma 啦。咁我覺得呢度係一樣喎，咁所以咧，其實佢嚴格嚟講咧，其實呢個係 position 嚟嘅，佔至少呢個有蝕場咯，咁但係你哋兩個之間唔係一個咁嘅關係，係啊，呢個 identical 添喎，唔係，呢個失三個 C，呢個四個 C，係咯，呢個唔係。呢個 position 咯，佢話佢 function group 嘅位置唔一樣，可以係 position 咯，好冇？咁有咩再可以留言俾我啊？唔該。